大家好，我係阿文。我呢條片呢就唔係講關於維修嗰啲啦。呢條片呢我就同大家講下呢有關於英國嘅法律，譬如如果你想追翻人啲錢啊，或者你俾人告啊，咁應該係要點樣處理嘅嗱，喺英國呢告人真係好鬼容易嘅，同埋英國人嘅習慣呢就係呢，佢覺得佢一要維權嘅話呢，佢就會訴諸法律行動㗎啦。所以咧，譬如咧，你得罪咗隔離鄰舍啊，或者你有啲嘢令到人哋唔滿意啊，佢覺得咧係要即係去爭取翻佢個權益嘅話咧，你可能就俾人告上法庭㗎啦。咁首先咧，呢啲都係民事嘅，我而家唔係講緊刑事，因為刑事可能我都唔識嘅。咁首先我講一講翻我自己個背景先啦。咁我喺香港嗰陣時咧，一直都係做 credit control 嘅。咁但係做 credit control 咧，我就比較多咧就接觸呢個法律訴訟嘅。好早以前20幾年前咧，就已經係處理緊香港嗰啲小額錢債，即係幫公司處理小額錢債啊、高院啊或者海外啲訴訟啊咁啊。有一樣嘢就係話咧，小額錢債就自己搞啦。咁如果譬如咧你地方法院啊、高等法院啊，咁啊經律師搞啦。咁如果海外嗰啲你都係經律師搞啦。咁所以咧，其實亦都有一套技術咧，就係你點樣控制你個律師，因為律師咧永遠都係想賺錢嘅啫。咁好多時佢建議嗰啲嘢咧，其實咧就係得嘥咗時間、嘥咗錢，得出嚟個效果咧，可能咧同你有一啲更加快嘅方法去嘅結果一樣，但係咧你會使多咗錢嘅。咁所以當其時咧，我哋就要想盡辦法去學識點樣去控制自己嘅律師咧，去減少呢個咁嘅費用嘅。咁呢啲就第時如果有機會嘅話，就拍片再分享下以前嗰啲咁嘅趣事啦。咁而我咧，亦都係第一批咧入去國內做呢個 credit control 嘅人。咁嗰陣時咧，亦都咧係參與咗喺國內嘅法律行動，上庭啊，有好多得意嘢嘅。國內嗰啲律師咧，其實唔係好清楚每間公司嗰啲運作啊，咁但係代表你喎，跟住聽到啲法官咧一頭霧水咧，最後法官見我喺度就問我：你係咪公司嘅代表啊？我話係啊，公司嘅代表啊。你嚟，你講件事，講俾法庭聽，究竟發生咩事？咁令到我咧，亦都參與咗喺國內咧，進行呢個法律訴訟嘅參與嘅成分都多咗好多啦。咁就係因為我有20幾年呢啲咁嘅法律行動嘅經驗咧，咁嚟到英國之後咧，好幸運地2年前咧 A 公司就請咗我入去做個 credit control manager，跟住咧就同佢處理咧呢個法律訴訟。咁通常啲法律訴訟英國就好得意嘅，你小額又好，跟住咧金額大過小額都好咧，你其實都可以喺網上高申請嘅。嗰個網咧，我哋叫做 Money Claim Online，MCOL。喺 Money Claim Online 嗰度咧，首先咧，你如果個人自己開一個個人 account 啦，如果係公司嘅開一個公司 account 啦，跟住咧就喺網上高咧，你就可以提出訴訟申請，開個 case 咁樣樣。咁你喺 online 嗰度開個 case，跟住咧你首先咧就會叫你寫一個 case 嘅大綱。呢個大綱就唔使要個 milestone 嘅，就唔使要好詳盡嗰啲時間列嘅。咁當你寫完個大綱之後咧，跟住咧就會叫你咧再提供咧一個詳細嘅時間過程，然後之後咧就跟住叫你俾錢，俾完錢之後咧，跟住咧就會有一個 case number 俾你啦。通常喺 Money Claim Online 咧去申請 case 嘅話咧，都係3個數字，譬如假設111，跟住 MC 就代表 Money Claim 咁解啦。跟住咧就係2022啊，或者2023啊，或者2024啊咁樣樣。咁樣咧，除咗 Money Claim Online 之外咧，其實你可以喺網上高咧 download 佢嘅 form， 跟住咧填寫個 form 之後咧，將呢啲表格咧就寄去呢個咁嘅County Court Business Centre 嗰度咧申請開 case 法律訴訟。咁而呢啲 case 咧用 Black and White form 去申請嘅話咧，個 claim number 就唔同嘅。個 claim number 咧會隨住嗰段時段咧係會譬如好似5J 000跟住 J 乜乜乜咁樣樣嗰個 case number 就會複雜好多、長好多嘅。
咁所以我哋睇個 number 咧，已經知道究竟佢呢個係 Money Came Online 啊，定係用表格去提供。咁點解要留意呢樣嘢咧？因為你網上高申請嘅 case 咧，你嗰啲答辯啊各方面啦都可以喺網上高做。咁但係如果咧你係用表格嘅話咧，你嘅答辯咧可能都要用翻表格去處理，回覆翻，跟住咧寄出去。尤其是你要 counter claim，如果佢係用表格去申請嘅話咧，應該咁講，你如果一要 counter claim 嘅話咧，當你收到俾人告，跟住你話我要反告翻去嘅話咧，就唔可以再喺網上高做任何嘅申請㗎啦，就一定要用表格去申請 counter claim 嘅嚇。咁呢個就稍後有機會咧再提，仲同大家去傾啦。好啦，假設你係被告人，當你收到法庭嘅文件，因為咧當申請告你嗰個人咧會提供你嘅地址啦，或者係提供同埋同時間會提供你個電郵地址啦咁樣樣，咁好可能咧咁你就會收到法院嘅電郵，即係 County Business Court Centre。咁通知你就話你有一個訴訟喎，咁你要登入去 Money Came Online 嗰度，跟住咧就做呢個咁嘅答辯咁樣樣。又或者咧收到法庭嘅信件，信件咧就會有一個網址加一個 security code，跟住咧你就去你個Money Came Online 嗰度 online 翻，跟住咧去自己設立一個戶口，跟住咧就用翻呢個咁嘅security code 去 access 翻你嗰個 claim 咁樣樣，跟住你就答辯啦咁啊。咁又係啦，當你答辯嗰陣時咧，咁你假設你係 Money Came Online 啦，答辯嗰陣時咧，咁你就會解釋翻件事嘅來龍去脈，跟住你同唔同意對方嗰個申訴。如果你唔同意嘅話咧，你係講出點解你唔同意，諸如此類，咁跟住就完結。嗱，喺你回覆答辯嗰陣時咧，理論上高，當你收到呢個法庭文件，你就會有14日嘅時間咧去做呢個答辯。咁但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申請額外14日㗎啦。你只要上翻去個網址嗰度咧，要求翻延伸多14日，咁即係總共有28日去處理你嘅答辯嘅。咁點樣答辯？咁唔同 case 有唔同嘅答辯啦。咁當然你覺得人哋告我係啱嘅，咁你就可以話接受佢個申告，我會點樣俾錢，諸如此類。咁簡簡單單。又或者佢告你，譬如1000磅，但係其實如果你俾咗500磅㗎啦，咁你又可以講話咧，我其實冇爭係1000磅喎，我已經俾咗500磅喎，咁你就可以喺你個申辯嗰度咧詳細咁講出嚟嘅。好啦，當你去回覆咗抗辯之後，咁假設你係唔同意佢嗰個咁嘅法律行動啦，咁你而家係唔同意俾錢啦。咁下一步咧，通常咧都會問雙方同唔同意協調 mediation 和解。咁好多時其實啲公司如果告你或者私人告你都會同意話用 mediation 嘅。咁你又睇下你接唔接受 mediation。如果接受嘅話咧，咁樣咧呢啲 centre 嗰度咧就會將個 case 咧掟去協調員嗰度，掟去俾 mediator。掟去俾 mediator 嘅話咧，跟住咧你稍後就會收到法庭嘅通知，可能係電郵，又可能係信件，通知你幾時就會有呢個 mediation meeting。咁大家唔見面嘅，係經電話嘅啫。咁mediator 咧就會打電話俾你，跟住同你確認咗身份之後，確認咗嗰件案件，跟住咧如果你係 claimant 嘅話咧，佢會先打電話俾你嘅。打完個電話俾你之後咧，就會叫你咧，佢稍後就會打電話俾 defendant 先，俾個抗辯人，同抗辯人講完之後咧，跟住先會再覆翻你。諸如此類就係打俾 claimant， 打俾 defendant， 打俾 claimant， 打俾 defendant， 咁樣係咁猜來猜去，猜來猜去，猜波咁樣樣，到最後睇一睇大家能唔能夠協調到。好啦，協調到當然咁case close 啊，咁梗係有某一方面俾錢啊，某一方面有收少啲錢啊，諸如此類就係咁樣樣啦。好啦，假設如果個 mediation 唔成功，咁 mediator 咧就會將個 case 咧
交翻去 business centre 嗰度，咁 business centre 咧就會掟落去俾 county court、local county court。嗱，又講到 local county court 咧，基本上咧每個人都可以挑選佢自己心目中就近嘅 county court 嘅。咁但係好多時咧 defendant 所選嘅話咧，會係被首先考慮嘅，因為咧喺法律訴訟嚟講咧，會覺得抗辯人咧係會係即係比較弱勢啲嘅，咁所以咧法庭咧係會遷就翻抗辯人多過遷就翻控告人嘅。呢個即係只不過等大家知道，即係抗辯人選嘅 county court 會係優先過控訴人選嘅 county court。其實每個地方咧都有唔同嘅 county court 嘅，咁所以有陣時咧，如果當派咗去控訴人嗰個 county court 嗰度咧，可能你要走好鬼遠先至去到嗰度地方，咁都唔出奇嘅。咁呢個就係俾大家得個知字嘅啫。好啦，當嗰件 case 交到落去 county court 嗰度之後咧，咁啊 county court 嗰邊咧就會處理文件啦。咁咧可能咧稍後咧你就會收到嗰個 county court 寄出嚟嘅文件，就話俾你聽咧幾時會開庭，係幾點鐘，跟住咧有一大片嗰啲要求，你要符合翻喺開庭之前咧，你要滿足翻法庭嘅要求。咁啊，譬如咧，你要提交你嘅 statement 啦，或者要提交個 skeleton bundle 啦，或者要提交各樣嘢。咁好多時咧，你提交嗰啲 statement 咧，嗰啲文件咧，都要係俾法院一份，俾對家一份。如果你係抗辯人嘅話咧，咁啊俾申請人一份啦。如果你係申請人嘅話咧，你嘅文件就要俾抗辯人一份。咁而呢啲文件咧，其實有規格格式嘅。係要依住嘅，如果你唔依住嘅話咧，你就會係俾個法官咧睇到你唔專業。當然啦，如果譬如普通一個市民，梗係唔會專業㗎啦。咁但係咧，亦都會影響到個法官對你嘅可信程度。咁所以咧，如果真係俾人告嘅話咧，最好自己上網咧揾清楚，究竟去提交俾法院嘅文件應該係用啲咩格式啊，各方面。如果大家都想知，或者而家已經係處理緊一啲法庭訴訟，需要自己準備文件嘅話咧，咁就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咧問下我，咁啊或者咧我就可以再拍條片話俾大家聽咧，啲文件係要點樣寫法，咁先符合到法庭嘅要求。好啦，好簡單，咁啊到開庭啦，開庭。啲法官審案就好得意嘅，唔同嘅法官有唔同嘅理念。有啲法官咧就好精於好依據呢個法律書籍點講咧，佢就點判嘅。但係有啲法官咧就好人性化嘅，但係有啲法官咧就好神經化嘅。咁好唔好彩咧，就睇下你撞到啲咩法官啦。好啦，當法庭判決咗出嚟之後咧，就有一個叫做 County Court Judgment。CCJ 喺小額錢債入邊咧 ，CCJ 咧就係一錘定音噶啦，冇得上訴嘅。你冇得話個法官咁判喎，我唔滿意喎，我要上訴，係冇嘅，冇得上訴嘅。咁對方如果攞到 CCJ 嘅話咧，咁意思即係話咧，你要承擔呢個債項啦。而當對家攞到 CCJ 之後咧，如果個金額係超過600磅嘅話咧，咁佢就可以請法庭請 bailiff 去執行，去你屋企嗰度咧，去收取呢個法庭 CCJ 所判出嚟嘅金額同埋利息。如果你唔俾嘅話咧，佢可以充公你嘅資產，譬如屋入邊電腦啊、汽車啊各方面嘅資產。同埋咧，你記住咧，呢個法庭嘅記錄咧係會跟隨你6年嘅。咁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喎，嗱，好多我哋香港 BNO Visa 嘅人咧，其實咧過到嚟英國咧，就好似孭咗一個行為保咁樣樣。咁所以咧，當我哋去申請永居或者入籍嗰陣時咧，就要經過一個叫 Good Conduct 嘅審查。咁 Good Conduct 係包括咗啲乜嘢嘢咧？如果你俾人告，或者你去告人，喺法庭出現咗你個名嘅話咧，咁喺2年內咧，你係唔可以申請永居或者入籍嘅。嗱，啲人會覺得好奇怪，
告人都唔得。嗱，要記住一樣嘢，英國人咧就係你申請永居入籍嗰個部門咧，係唔會理你咩原因去出現法律訴訟嘅。總之你喺法庭出現咗你個名嗰陣時咧，佢就會因為唔想有偏差、有 bias，咁所以咧就會一律咧喺2年內咧你都申請唔到永居或者入籍。佢唔係話我俾人告唔入，其實咧我係無罪嘅，咁係咪唔會影響啊？唔係，總之你法庭出現咗你個名，而喺2年內你就係唔可以申請永居或者入籍。咁所以咧，大家又唔好去告人，又唔好俾人告喎，因為一俾人告嘅話咧，咁你就真係麻煩啦。有一樣嘢我係唔清楚咧，就係譬如你俾人告，跟住單 case 咧超過1年或者2年，咁究竟嗰2年內係計你件案完結啊，定係計單 case 開始嗰個時間咧？嗱，呢個我都仲未知。如果稍後嗰個知嘅話咧，我再通知大家，拍條片通知大家有關於呢個問題嚇。但係咧，我就好相信一樣嘢咧，就係話咧，當你去告人又好，你俾人告又好，法庭出現咗你個名嘅話咧，你2年內就唔可以申請永居，亦都唔可以申請入籍嚇。呢個應該都係幾肯定嘅事啦。當然，咁如果大家有知道或者有證據證明我錯嘅話，咁亦都麻煩通知我一聲，等我 update 翻我自己嘅資料，咁就唔好再錯落去。好啦，嚟到呢度咧，咁我又想同大家咧講一個關於法庭嘅故事喎，都幾有趣嘅。咁有一日咧，有個印度籍嘅女士咧，就打電話去 A 公司嗰度，就話個 boiler 壞咗。咁啊 A 公司咧攞咗佢所有資料之後咧，跟住就派個 engineer 去屋企嗰度就睇個 boiler，跟住咧後尾咧就同佢維修咗個 boiler 咯喎。咁樣咧跟住咧個 boiler 嘅維修費咧加埋零件費咧，大約係3000幾磅啦。咁但係呢個印度女士咧一直都冇俾錢。咁跟住咧單 case 咧就交到我手上高喎。咁好啦，咁我哋就唯有用電話啊發信去追，咁佢都唔理我哋。咁唔理我哋嘅話咧，咁好啦，咁啊唯有入稟小額田債啦。咁啊去咗 MoneyKey Online 咯喎。咁啊喺去 MoneyKey Online 之前咧，咁我哋梗係要做 background check 啦。咁因為我哋同佢去屋企維修嘅話，有佢屋企地址噶嘛，有佢個名，有佢屋企地址。咁咧就查到咧嗰間屋咧係屬於佢老公嘅。咁點解知道係佢老公咧？因為佢轉咗佢老公姓啊嘛，佢同佢老公同姓，咁亦都係印度籍嘅姓名嚟嘅。咁好相信咧間屋係屬於佢老公，而落 order 嗰個咧就係佢老婆。咁好啦，跟住咧就管理層就話咧，因為唔知道佢老婆有冇錢啊嘛，但係咧我哋整個 boiler 嘅話咧，理論上嗰個屋主都受益嘅喎。咁而家唔俾錢嘅話，個屋主係咪要承擔責任咧？即係喺佢哋嘅意思個見解嗰度，覺得個屋主應該要承擔責任，所以我哋入稟嗰陣時咧，就入稟告佢老公，告個屋主。好啦，咁跟住到開庭啦。到開庭咧，跟住咧，就法官睇完晒嗰啲文件，跟住問過晒啲詳情之後咧，就同我哋講啦，就話點解你會告佢老公啊？咁我哋又解釋翻一翻啦。個老公雖然間都係佢老公嘅，落 order 係佢老婆，咁但係因為咧佢老婆落咗 order，我哋整好咗個 boiler 嘅話咧，個屋主亦都受惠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呢張單冇俾錢咧，咁所以我哋就控告個屋主啦。咁點知啊法官就話咧，我哋告錯咗人，唔應該告佢老公。佢老公同我哋 A 公司咧係完全冇 contract， 冇任何口頭協議，乜都冇。佢係唔需要負責任嘅，咁所以咧，佢就話咧，我哋呢個 case 咧係唔啱嘅。但係當佢睇到呢個 case 嘅話咧，佢又同佢老公講啦，你翻去同你老婆講，限佢喺2個星期之內咧就要俾錢翻 A 公司。如果唔係咧 ，A 公司咧就有權咧再告過你老婆。咁好啦，咁唯有咁我哋就呢單 case 咧就係失敗啦。咁就翻去。跟住咧就聯絡佢老公同埋佢老婆，要求佢哋2個星期根據法庭嘅口頭指令，就要佢2個星期內俾錢。咁當然啦，2個星期內佢冇俾錢啦。咁我哋即刻咧
就入稟告佢老婆。但係喺入稟狀之中咧，我哋咧就提供翻咧上一次嘅 case number 俾翻接手嘅法官去跟進翻上次個法官嗰個 conclusion。咁好快咧，唔使1個星期咧，個法院就已經判咗 CCJ 啦，俾咗我哋就判嗰個女人敗訴，跟住咧要連本金連利息啊，咁差唔多4000幾磅啦。咁但係咧個結果就係咩咧？個結果就係咧嗰個印度籍女士咧喺判決之後咧就離開英國，翻咗去印度。咁我哋咧亦都交咗出去俾 bailiff。咁當然啦，佢離開咗就收唔到錢啦。但係咧佢呢個 case 咧會跟佢身6年，即係話佢 credit score 咧會破壞晒㗎啦。咁第二時咧佢就算翻嚟英國之後咧，佢想申請任何銀行各方面嘅嘢咧都會有阻滯㗎啦。到期時可能佢會聯絡翻 A 公司咧做 settlement， 咁呢個就唔知啦。咁所以咧可以睇到好多時呢個 case 俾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話我哋所認為嘅嘢係未必係真係法官認為啱嘅嘢，所以咧好多時都要根據呢啲判案嘅結果咧去調整翻我哋嘅思維。我覺得呢個故事咧係幾得意嘅如果大家有其他嘅想法嘅話咧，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咧提出，咁我哋大家研究下啦嚇。咁呢次係我第一條片咧，講關於有關英國嘅法例同埋故事。咁第時咧，我都會拍多啲片咧，同大家分享下我喺英國 handle 過啲有趣嘅事，同埋有一啲法律上高嘅嘢咧，可能香港人需要留意嘅，咁我都會拍片同大家分享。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呢啲片有幫助嘅話，就 subscribe 我啦，share 啦，或者點個 like 去支持下我頻道。多謝，拜拜。